你好啊，大雄，我係哆啦 A 夢啊！歡迎返到嚟日常研究部。今集我哋唔係想同大家傾下點樣養貓，亦唔係要分享啲咩相處技巧，而係想透過呢個頻道將搜集返嚟人同貓嘅真實故事劃分成人生4個唔同階段，由細路到成年、成家以至老年，嘗試整合成為貓一路陪你長大，走過高低起跌嘅人生縮影。記住睇到最後。我哋呢個頻道主要係探討生活同寵物嘅有趣話題，有你哋嘅支持，我哋至可以持續向前。成長的陪伴。我隻貓喺我讀幼稚園開始就一路陪住我，直到我長大成人。我記得第一眼愛上佢係佢鼓起勇氣喺雪櫃後面爬出嚟嗰刻，但冇幾耐亦都令到我第一次體會到咩叫做擔心同絕望，就係佢離家出走啊！3日後，我喺屋企樓下聽到佢把聲，連我媽媽當時都未嚟得切反應，我就衝咗過去揾返佢啦。自此之後，佢就一路陪住我，再冇諗過要離開我啦。就算搬咗屋，佢都會好記得我瞓喺邊張床。而每日放學返到屋企，都一定見到佢喺張床度等我嘅，成日要我攬住佢，經常發出煲水聲咁，幾乎未見過佢發過脾氣㗎。老實講，佢係我細個時所有最美好嘅回憶啊！可能前一秒我仲幫佢打扮到成個公主咁，下一秒佢就已經捐咗入我件衫度，突個頭出嚟俾驚喜我啦。我仲記得當時我最中意讀書俾佢聽嘅。如果我讀錯字，佢會輕輕拍下我隻手，讀完之後佢就會用個頭挨埋你，好似想鼓勵我咁。講真，佢真係令我細個讀書輕鬆咗好多，最少冇人話我會讀錯咯。每次喺我出門口返學，佢都會企定喺樓梯口喵喵叫，好似好唔捨得我咁。我以為我哋真係可以一齊長大，一齊到老，因為我知佢肯定唔係一隻普通嘅貓。佢會永遠陪住我㗎，直到我19歲，我父母安排咗我過去澳洲讀書。就喺我生日嗰晚，我媽媽話佢瞓咗喺我張床度，用最後一口氣等我返嚟。獨立的支柱。我大學畢業之後就搬咗出去。因為一直想試下獨立嘅生活，唔想再受屋企人影響啦。當時我剛啱識咗個男仔，後嚟見段感情開始穩定，我就提議不如一齊去領養一隻貓啦。點知一齊咗2年就分開咗啦。結果我隻貓就變成咗我嘅精神支柱。每朝早喺我準備返工，佢就會跳上梳妝台度睇住我梳頭化妝，夜晚就靜靜咁坐喺梳化度聽我講每日發生咗啲咩事。間唔中爆喊下咁咯。經過幾年做嘢，又拍過幾次拖之後，我隻貓就見證住我由天真變到而家咁硬淨。係佢教識我，愛唔係淨係得浪漫，仲有嗰份不離不棄啊！過咗30歲之後，我對工作開始有返熱誠，每晚都要加班1-2粒鐘，攰到死死下咁返屋企。我隻貓依然會豎高條尾嚟歡迎我啊！佢陪我度過咗好多個焦慮又孤獨嘅夜晚。眨眼間去到35歲，我終於遇到個可以付託終身嘅男人。當呢個從來冇養過動物，又唔係特別中意貓嘅男人第一次嚟過夜時，我隻貓竟然好似瞓喺我身上咁，直接伏喺佢身上度瞓，明確表示認同啦。多得有我隻貓，我揀咗我老公。結婚之後，我哋2個一樣咁錫佢。好快，我哋仲有咗小朋友添，一切都好順利啊！雖然夫妻之間間唔中都會嗌下交，但我隻貓就好似屋企嘅老管家咁，唔單止幫我睇住個仔，我知佢仲一直守護住我哋屋企，我知㗎。喺我個仔5歲生日嗰年，我哋成家人去咗日本旅行。唔係啊，我原來留低咗一個屋企人喺屋企啊，佢自己走咗啦。
陪伴的意義。估唔到想當年成40幾歲人竟然學人做貓奴。記得當時我老婆同個女話好想養隻貓。我其實覺得做嘢已經夠攰，間屋又唔係大，養貓有幾多嘢要煩啊？點知佢哋根本唔理我反對，最後真係領養咗一隻7歲嘅貓返嚟。當時我老婆同個女成日笑我，話我唔夠1個禮拜就變晒啦。係啊，每晚我隻貓都會伏喺我大髀度陪住我。我仲發現自從養咗貓之後都幾好啊，全屋人好似自動多咗傾偈，關係比以前融洽。而我每日放工返到屋企，最享受就係喺夜晚11點過後，同隻貓兩個坐喺梳化度一齊靜靜咁睇電視，間唔中仲會同佢傾下密偈。全屋我最信得過佢㗎。但好景不常，有日我老婆帶隻貓去驗身，發現佢有腎衰竭2期，醫生話轉晒食腎貓糧啦，唔使太擔心嘅。不過隔咗幾個月之後，我就俾公司裁員。當時我成個人跌落谷底，好頹。如果唔係為咗隻貓，我真係唔知自己會唔會起身食早餐。養貓令我明白，就算我呢個阿叔冇咗社會嘅身份，我隻貓仍然令我覺得自己仲係一個值得信任嘅人啊！依家我退咗休，平日除咗假期去行山都好少出街，老婆同個女就成日都有節目，成間屋好多時都剩返得我同隻貓。有時我望住佢就好似望到自己咁，佢瘦咗好多啊，毛髮變灰，對眼都冇咩神。以前掛住返工都冇留意佢已經唔會跳上窗台啦。依家我每2、3日都要幫佢打皮下水，見佢大部分時間都係瞓。不過我自己咪都係咁，睇下電視都會瞌着嘅。直到有一晚，我突然見佢精神好好，仲會主動去玩玩具。不過去到凌晨，佢好似知道自己時間到咁。嗰刻我哋全家人都陪住佢啊。晚年的依靠。我呢個攞緊生果金嘅老人家，難得仲有隻貓陪住，佢係我生命入面最可靠嘅伴侶。唔使講咩，淨係坐喺我身邊都已經令我好安心啦。以前日日都掛住照顧老公同啲仔女，屋企好嘈，成日都好忙，覺得孭住好多責任。依家仔女大晒啦，唔係移民就搬晒出去，生活簡單咗好多。我每日就係同隻貓一齊起身，餵佢食嘢，清潔沙盤咁。而我每次入親廚房，佢都會跟住我㗎，好似驚我又好似上次咁唔記得熄火啩。如果我身體唔舒服嗰排，佢會主動留守喺我床邊陪住我，唔會亂咁行開㗎。有時仲會用個頭輕輕挨下我，好似想話我知你唔係冇人理㗎。平日我同我隻貓真係無所不談㗎，我好肯定佢聽得明我講嘅嘢，佢係我呢世人最好嘅聽眾啊。不過最近我發覺佢成日好似氣喘咁，於是我叫我個女帶佢去睇獸醫啦。醫生話佢有心臟衰竭，開咗藥叫我哋小心啲照顧佢。我問我個女，醫生有冇講佢仲有幾多年命啊？佢答我話講唔定，有啲貓都可以好長命。嚟緊下個禮拜我要去醫院做白內障手術，我最擔心嘅係如果我有咩事或者出咗院，唔知要等幾耐先見到佢。我好想睇清楚我隻貓個樣，睇下佢食咗藥有冇好啲啊。我諗我啲仔女未必會明白，我隻貓已經係我生存落去嘅唯一動力。我唔可以再留喺度，真係要走啦！我唔喺度，你會照顧到自己㗎嗬？主人，你知嗎？我真係冇諗過自己會咁快要走㗎。我一直以為可以永遠喺你身邊陪住你，每次見到你出去或者成幾日都見唔到你，
唔知點解我都會好不安。可能我成世最驚就係有一日再見唔到你。如果可以由頭嚟過，我諗我唔會花咁多時間舔毛瞓覺，我寧願用多啲時間靜靜咁陪住你。睇到呢度，希望透過以上4個階段嘅分享，同埋人貓之間相處嘅細節，俾到大家多啲空間諗下，或者當做個參考啦。無論點都好，如果你曾經俾一隻貓深深咁愛過，或者呢個會係你人生最美好嘅經歷，歡迎分享交流你嘅諗法同經歷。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按讚同分享。多謝你睇到最後。